我叫做 Peppa， 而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，粉紅豬一家親。紙遊戲。今日 Peppa 同佢嘅朋友仔喺幼兒園。咁多位小朋友，今日我哋會用紙嚟玩遊戲嘅。睇住啦喎，我接埋呢張紙，兩隻角接落嚟，接起底下條邊，咁我就有一頂紙帽啦。你可唔可以用紙整其他嘢啊？哦，梗係得啦，我呢頂紙帽仲可以接成一隻紙船添㗎。晴玲太太，我識得整一棵紙樹。好犀利喎 ，Molly， 你係點整出嚟㗎？我捲埋張紙，再用膠紙黐實佢。係咁，佢係咪一棵冇葉嘅樹啊？要由大人幫手剪啲葉出嚟。我係大人啊！太好啦！好啦，咁多位睇清楚啦。係一棵有好多樹葉嘅紙樹啊！呢棵樹可以話係我呢世見過最好嘅嘢嚟啊！真係㗎？做得好啊 ，Molly！ 哦，我識得玩一個好有趣嘅紙遊戲。係乜嘢遊戲嚟啊 ，Pedro？ 頭、身體同腳啊！啊，係啊，真係好有趣嘅遊戲啊！好啦，你哋個個都攞張紙啊！而家 Pedro 話俾大家知要點做啊！首先喺最頂畫個頭。我畫緊一隻雀仔嘅頭啊！我就畫緊機械人嘅頭。噓，你哋要保密啊，小朋友，直到遊戲最後先揭曉。折埋張紙遮住個頭。做得好，同其他同學交換張紙啦。跟住畫身體要有趣啲嘅。記住要保密，唔好俾其他同學睇呀。再折埋張紙，同其他同學交換。而家係咪要畫腳啊？係呀，畫咩腳都得，毛生生有一點點有鱗嘅都得。你哋係咪都畫完啦？係啊！而家就要講下畫嘅係邊個啦。係啊，你可以話佢係世界上邊個都得㗎。OK， 我知呢個係邊個啊？咁係邊個啊？呢個係晴玲太太你啊！晴玲太太有個鴨頭、毛神神嘅身同一點點嘅腳。啊，乜原來我係咁嘅樣㗎？係啊，就好似係你幅相咁啊，晴玲太太。係好有趣。好啦，Danny， 你嗰張係邊個啊？佢係晴玲太太。哦，呢個都係我啊！晴玲太太有個機械人嘅頭、蛇嘅身同雀仔腳。唔通全部畫嘅都係我嚟嘅？係啊！呢張你個頭就好似花咁樣，個身好似蜘蛛咁，仲有八爪魚咁嘅腳。全部畫都係晴玲太太。我都唔知原來我睇落係咁奇怪嘅，不如玩另一個紙遊戲啊！好啊 ！OK， 我哋而家要整一啲畫係識喐嘅。你話識得喐嘅畫？係啊，將張紙對接再打開，跟住喺入面畫啲嘢。之後喺面頭都畫，但係要有少少唔同。我哋揭紙嗰陣，畫就好似喐緊咁。小小火柴人行緊路啊！呢樣嘢就叫做動畫啦。哇！而家你哋都試下畫啊！我畫咗一隻雀仔啊！隻雀仔喺度飛緊。我畫咗個識得彈嘅波，彈啊彈啊彈啊！個波喺度彈緊啊！真係好可愛嘅動畫啊！唉，但係要用好長時間先可以完成啊！哦，係啊，畫動畫係需要好有耐性㗎。睇下我畫咗乜嘢？係我啊 Peppa 喺個泥凼度跳上跳落。淺起高啲大啲。Peppa 中意用紙玩遊戲，個個都中意用紙玩遊戲。Peppa Pig Peppa Pig